今集我哋就嚟分享一下點樣去呢個啟德郵輪碼頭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就沿住呢個成豐道就一路直去啦。咁途中咧我哋會經過兩個迴旋處啦。咁我哋咧都係保持住呢個12點鐘方向啦，即係車頭一路向住呢個郵輪碼頭。咁嚟到第二個大迴旋處呢度咧，我哋就喺第二個出口啦，就跟翻郵輪碼頭呢個牌。咁然之後咧就繼續一路直去啦，咁啊要記住呢度嘅車速限制咧就係30公里，咁就視乎你係落客定係上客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就假設如果我哋係落客嘅話咧，咁我哋咧一陣就要挨到去左手邊啦，即係第一個區域靠住條左線。咁你見到前面呢度好多車呢度咧就全部都係落客區嚟㗎啦。咁我哋咧就直接車頭懟入去。呢個位咧就係落客區啦。咁第二個情況咧就係你係一啲預約咗嘅的士，即係可能你接咗單啦，或者係 Uber 啊，或者係接朋友。咁我哋咧就要行翻條中線啦，咁啊上橋，即係跟翻條片而家所示7人車。咁上面咧就係呢個預約咗嘅的士嘅上客區啦。咁然之後最後咧就係我哋普通排的士站啦，即係排隊上客。咁我哋同樣地都係去到盡頭位啦。我哋今次咧，我哋就靠到最右邊嗰條線，咁就視乎嗰個車龍而定啦。咁啊，總之我哋咧就如果排隊上客咧，就靠到最右手邊啦。因為有啲時候咧個車龍就會排到去呢個的士站對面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靠右一路直去啦，一架跟一架。咁啊，視乎嗰一日好唔好彩啦。咁啊，如果好彩咧，氣券未派晒咧，呢個位就會有工作人員派2張50蚊嘅氣券俾你啦。咁啊，要記住呢個氣券咧，就只能夠喺非專用氣站嗰度用嘅啫。